好，今日咧就用你問我答嘅形式嚟窺探下醫生嘅內心世界喎。咁記住睇到最尾啦。第一條問題咧就係醫生聽到病人講咩説話咧就會最嬲最唔中意咧。醫生啲自尊都比較強一啲嘅，咁其實都情有可原嘅。你都可以諗到就係話佢讀書嘅時候又即係年年考第一啊，咁啊成績好好啊，跟住咧就考到入醫學院啊，咁跟住就專科啊，咁出嚟咧地位又高，又叫揾到錢，咁啊都係人生勝利組啊，咁所以好多醫生咧都嗰個自尊都好強嘅。咁其實最唔中意咧就同人比較嘅時候，即係話人哋好過自己嘅。咁同埋醫生好多時就係一啲我哋叫 Type A 嘅 personality 啊，即係話乜都中意爭一餐嘅，乜都中意爭第一嘅。嗱，有啲人咧去睇醫生嘅時候，第一句咧就話對面嗰個醫生啊閂咗門啦，我不嬲睇開佢噶，咁今日冇得揀啊，就咪嚟呢度睇下咯。咁有啲人咧就會同啲專科話，我本身約下某邊個醫生㗎，不過佢約滿晒啦，冇位啊，咁所以我先就嚟呢度睇啊咁樣。咁通常啲醫生聽到呢啲咧就好唔中意嘅，因為你就即係好似就話我係 second choice 啦，我係即係無奈嘅選擇啦，咁啊即係其他人好過我啦。而啲醫生處理呢啲問題咧，又好睇個人經驗、個人修養。咁有啲真係可能忍唔住咧，就真係會嬲到出面嘅喎，咁或者同啲病人頂起上嚟都唔出奇嘅。咁但係一般都唔中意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即係睇醫生嘅時候，即係如果你心裏面咁諗都好啦，咁但係其實冇乜必要講出口啊，即係搞彎晒啲關係，其實就冇乜好處嘅。好啦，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即係醫生係咪真係好多姑娘會追啲醫生咧？應該話咧，咁我自己個人經驗嚟講咧，都係嘅。其實，咁我喺醫院做嘅時候都試過係有姑娘會問你攞電話啊。譬如有啲個人嘅經驗咧，就係你醫院嗰啲婦科咧，就通常就比較閒啲噶嘛。咁啊，婦科嘅病亦都比較少話真係好急嘅。咁啊，夜晚嘅時候，譬如你去當夜咧，咁通常夜晚嗰間就得一個姑娘喺度嘅啫嘛。咁我當時都係最專嗰個啦。咁你啊 call 你上嚟收 case， 咁啊即係夜晚有病人嚟嘅話，如果姑娘對你有啲好感咧，因為有啲姑娘好叻，好醒目，好有經驗咁嘛。咁譬如有啲 routine 嘅嘢，佢會幫你做好晒佢啲排版啊，執好晒。咁你上嚟收 case 咧就好快就做到噶啦。夜晚嘅時候都冇咁攰啊。咁個關係咧就自然會容易打得好啲。咁有啲姑娘主動啲咧，就會話收完症之後可能會溜下你傾偈啊。咁甚至當年咧講緊就話即係好興嗰啲。即係好耐以前啦，而家講係好老土啦。即係話追女仔好中意去嗰啲影樓嗰度影一輯相。我都試過有啲姑娘就話你收完症之後叫住你啊，咁同你傾下偈啊，或者話哎呀多得咩咁，我呢排影咗批相啊，一齊嚟睇下啊咁樣啊。咁你話有冇下文咧？咁我自己又冇咯。咁因為我嗰陣時都拍緊拖啦咁樣。咁你話係咪好多即係主要會開花結果咧？咁我諗一啲人啦，即係主要我覺得睇下你大家。即係叫做啱唔啱 key 咯。我個人覺得咧，就係想長遠嘅關係，反而你一個醫生同一個冇醫學背景嘅女仔咧，去夾埋一齊，可能仲好一啲嘅。因為你醫學界嘅人咧諗嘢睇嘢就比較偏向一方面啊嘛。咁唔係醫學界嘅人咧，可能有都唔同嘅睇法啊，唔同嘅經驗啊咁樣。咁如果你話長遠有一個關係咧，其實大家互補，即係有啲 complementary 咧。我覺得係比較好少少嘅，咁當然都唔係絕對啦，最緊要睇大家係咪真係有感覺啊，咁啊係咪傾得埋一齊咯。嗱，第三個問題咧就即係好多人就會覺得即係醫生都係人生勝利組啊，係咪樣樣都好開心啊，咁啊乜嘢憂慮都冇啊咁樣咧？咁當然就唔係啦，大家好多時會忽略咗咧有一啲做醫生嘅陰暗面啊。可能有啲人都知道你做醫生其實嗰個自殺率咧係比一般人比較高啲嘅喎，因為醫生嗰個專業嘅角色咧就係你係一個 helper， 你只有你幫人嘅啫，未必好習慣當你有需要嘅時候去揾人幫手。醫生咧通常都唔係好嘅病人嚟嘅，同埋唔好講到話自殺咁極端。醫生會唔會話喺個職業生涯裏面有失望啊、灰心啊？呢個亦都絕對有嘅。咁我記得我係嚟英國呢度考我嗰個家庭醫生
嘅專業資格㗎嘛。我個 MRCGP 喺呢度考嘅。當年我去考英國嘅專業試嘅時候，其中有一 part 咧就係當你 burn out 嘅時候，你應該點做咧 ？burn out 嘅意思咧就即係話即係你做得耐嘅時候開始失去咗個動力啊，失去咗嗰種 passion 啊，冇咗嗰種理想啊咁樣。咁我考嘅時候都好後生啫，都覺得唉點會啊？咁但係佢又要考啦，咁所以當時都要讀咗呢一 part 嘅。咁我考嘅時候真係有考呢樣嘢喎，佢真係問我呢樣嘢喎，咁我都叫答到啦。一個細路仔咁啊讀書又順利係嘛，即係喺學校通常都係 teacher's pet 啦，去到醫學院嘅時候咁啊就都係叫做即係可以叫做天之驕子啦，揾到一定程度嘅錢啦，唔係好多咁啊有一定嘅地位。咁但係現實好殘酷咁，當你譬如話即係攞個心出嚟做嘅時候，唔少醫生都經歷過，或者你攞個良心出嚟俾人當狗肺，咁慢慢你就會覺得哇，原來咁樣㗎，咁樣即係你一腔熱血，其實可能冇乜回報。就算日常嚟講，好多時就話你都會遇到唔少人，譬如話可能係嚟即係呃錢嘅喎，咁亦都有啲人咧專揀啲新開診所嗰啲新入即係入世未深嘅醫生去呃嘅喎。就算你譬如話喺啲公營機構，譬如喺公立醫院做啊，咁啊公立醫院係咧好大嘅機構嚟㗎嘛，咁當然都好官僚嘅，咁好多時就係話你可能做得嘢嗰啲人又俾人卸晒啲嘢落你做啊，咁升職嘅時候咧，有啲老細咧就本身都唔叻嘅，咁好忌才㗎嘛，你叻仔嗰個唔升職，即係擦鞋叻嗰個咧就升嗰個咁樣，好多呢啲嘢嘅其實，咁所以其實唔少人咧做下都有到 burn out 嘅時候啊，有啲人慢慢可能真係會變成抑鬱症。咁 textbook 嘅答案點樣去應付 burnout 咧？就即係都係叫你睇開啲啦，咁樣呢個世界係咁噶啦，即係唔好咁完美主義啦。咁另外就即係叫你發展一啲以學外嘅興趣啊咁樣，即係唔好將人生所有嘢都即係所有蛋擠晒落一個籃嗰度啊。咁你有啲其他嘅興趣，咁啊調劑下嘅時候，你就比較容易去 get through 呢啲咁嘅階段。醫生雖然話係識得醫人啫，咁佢叻呢啲醫術呢啲技巧、技術上嘅嘢咧，又唔係代表話即係人際關係啊或者家庭關係一定搞得好嘅喎。咁當你遇到困難嘅時候，即係未必好願意去尋求一啲專業嘅協助。咁嗰個時候家人嘅 support 就好緊要，咁但係偏偏咧好多人又未必真係好叻去建立一個好嘅家庭幫佢度過啊咁樣，咁所以其實都一樣有唔少嘅困難嘅，咁即係你睇我好，我睇你好啦。咁我話今日呢個節目咧係一個新嘅嘗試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方面嘅內容咧，咁我哋都可以繼續拍呢方面嘅片嘅。大家有意見嘅歡迎咧留言嗰度話俾我知。今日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記住點讚、訂閱。撳埋個鐘仔，下次再見，拜拜。